早啊，咁多位，又係我，I'm back。咁今日就嚟鋪地板，係啊。咁原本咧個屋主咧就喺度糾結緊話鋪唔鋪地磚好嘅，但因為有啲原因咧，佢哋就唔中意地磚，所以就最後揀咗木地板，唔係木地板係石塑板，係啦，就有翻嗰種木嘅感覺，但係又唔係木。睇落似木又唔係木，咁個客就揀咗，我唔記得咗佢揀咗10mm 厚定12mm 厚啊，反正就好鳩厚咯，塊板超難鋪，我屌你老母鋪撚到手都跛。我終於發現咧，點解逢係做地盤做裝修嗰啲人手指都好鬼死粗，就係因為你成日咧用手指發力咧，你用下咧隻手咧好容易攰，咁你攰收復之後再用，再攰收復咧，咁啊慢慢去整粗啲手指骨。所以點解裝修咧同埋做地盤啲人手咁容易粗就係咁嘅原因我諗。咁至於點解個客要揀咁厚嘅石塑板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屋企咧就喺中午嘅時候咧，太陽咧就會曬落個地下度，咁用石塑板就驚會，如果薄嘅話咧，就驚佢會個石塑板曬幾曬又爛，所以就揀厚啲嘅石塑板。同埋揀厚啲嘅石塑板，你個人踩落去質感都好啲嘅，所以就呢個原因就揀一啲好厚嘅石塑板。不過其實你話呢啲石塑板難唔難鋪咧？其實唔難鋪嘅，你越薄嘅石塑板越易鋪。同埋佢難嘅位都係你一開始個頭嗰兩行你要擺直塊板，因為頭嗰兩行咧你要點講啊？頭嗰兩行因為你就係對到頭同尾，未對到左右咧，所以你個板會容易歪。但係你起咗兩行之後咧，你塊板就拉直咗咧，咁你好易鋪。前嗰排係咁喺度鋪地板，間間都差唔多鋪地板咁滯。不過鋪地板係好易嘅事嚟嘅，同埋你個人會鋪嘅時候會比較放空咯，即係就係重複做嗰啲動作，完全唔使變，完全冇任何嘢諗，除非要戒啲 up 咯，係都係一樣幾輕鬆嘅工作嚟嘅鋪地板。係跪嗰下辛苦咯，我喺圖咁啊，我而家喺片入面咧冇帶到啲護膝。我之前見過一個鬥木佬咧，佢會帶護膝嘅，係咯。佢又嗰陣時同我講話買個護膝啦，有用啊！嗰陣時我都冇理佢講啦。而家諗翻咧係啲鋪地板啲護膝好有用。我喺條片度咧係咁踎咧，踎到人哋腳都跛真係。嚟緊都有間成1000尺嘅寫字樓，都係鋪石塑板。不過寫字樓好啲嘅，有冷氣。呢排天氣真係熱到唔係講笑，尤其是朝早嘅時候係特別熱嘅咯，下晝反而好啲嘅。不過就算係咁咧，即係你冇得開冷氣啊嘛！平時做裝修嗰啲，即係就算有風吹過嚟咧，屌香港咁撚多屏風樓，即係有風都變冇風，真係焗爐。呢排又撈過界喎，做埋泥水喎，喺度砌磚同埋加批盪。哇！屌啲泥又熱，之後又焗喺個室內度，頂你個肺真係，即係踎個人都暈添。咁前嗰幾日同啲行家吹水啊，咁講到話佢到而家6月啊，半年啊，總共先開咗5日工，屌黐撚線，半年先開個5日工。咁我識得呢個人咧，佢又唔係渣個，佢係點講啊？我覺得佢算行業 top 嚟嘅。但佢都冇嘢做，所以我覺得好震驚。即係你之前雖然話前嗰1-2年都有話冇嘢做啊呢啲成，但係都冇去到咁嚴重。但係近排聽翻先可以設身處地咁感受到究竟呢個裝修界係有幾咁差呢個市況。因為我自己一路都有嘢做，枕住都有嘢做，所以就感受唔到個市道究竟有幾差。不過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點講啊，一個行業嘅。即係一個行業嘅過程，即係總有高潮同低潮。而家裝修界入邊低潮咯，同埋呢排我發現，我聽好多行家啲講話，好多黑工，即係你啲價錢係完全冇得鬥。即係你正常你裝櫃，你會有分買櫃嘅價錢加裝工嘅價錢㗎嘛。而家嗰啲用嗰啲黑工嗰啲公司咧，就可以用裝櫃嘅價錢包埋你
唔係用買貴嘅價錢包埋你裝貴嘅價錢。即係譬如你買一個櫃要1600，之後你裝工又要1600，咁而家你嗰啲黑工公司咧就裝櫃1600，買貴唔係買貴加裝貴就1600。屌你咁普通嗰啲公司點樣鬥啊？唉，真係怪唔得而家啲人冇嘢做啦，裝修嗰度。咁我呢度又講多個關於豬隊友加 free rider 嘅故事啦，都係個行家講俾我聽嘅，係啊。咩係 free rider 咧？free rider 就係你想從一件事你係想唔出力又唔出錢嘅情況下攞到好處嘅人咧，就叫 free rider。咁我喺聽完嗰古仔之後咧，我俗稱嗰條友叫豬騎士。咁事緣就係點咧？就係豬騎士有一日佢就靠佢把口就拗到單 job 翻嚟做。咁佢又點咧？佢因為佢得把口嘅啫嘛，佢唔識做嘅。咁佢就揾咗另外一個人，俗稱 A， 揾下 A 去接呢單工程，咁去判呢單 A 俾人。咁佢就負責攞錢收錢，係啊，就等 A 做完，咁佢剩低啲錢有佢嘅。但係咧，豬騎士咧，佢咧就開錯價喎，開平咗喎。咁報低咗少少價，咁冇所謂嘅，都做到嘅，咁咪賺少啲咯，係咪先？唔緊要啦，咁做啦。咁喺做嘅過程中咧，佢又因為佢唔識噶嘛，但係佢就係好中意咧對住 A 指手畫腳，係咁喺度講到 A 咧差啲燥咧，差啲送佢去醫院瞓2個月先噶啦。但係咧好彩 A 咧個人修養比較好，咁又冇咁做。同埋咧，即係你判咗單嘢俾 A 做啊，咁你係應該全權交俾 A 去負責噶嘛，即係 A 同個客傾噶嘛。咁有時候咧，佢又唔知點解咧，好中意咧叉隻腳埋嚟喎。即係譬如話佢咩，成日都話個客未定好貴啊，又呢又路啊，之後話同個客傾咗好耐啊，傾好耐都搞唔掂個櫃啊。但係 A 一去同個客講咧，講3粒鐘就搞掂啦，已經定好晒個櫃啦。咁之後一路做啦，做到差唔多埋尾。之後咧，個豬騎士咧唔知點解同個客嘈交喎。我嗰陣時佢同我講翻，好似話個客咧就唔急住埋尾嘅，即係棟樓唔急住收嘅，佢有另外一個地方住。咁咧個豬騎士咧又趕住收錢喎，好想攞啲錢咧，即係我唔中意賭波賭馬定係去旅行嗰啲咁啦，翻去急住收錢喎。之後就同個客嘈起身喎。即係大佬，你錢都未收晒，你嘈嗰下做乜春啊？做啲嘢又唔係你做嘅，做 A 做嘅。咁你而家燒埋 A 嗰沓，即係你整到個客唔開心，個客咁咧個客又未俾晒啲錢嘅，咁佢又未收貨嘅，咁佢就會捉蟲㗎啦，變咗閪客去捉蟲，即係原本唔係閪客都俾佢整到變閪客，佢捉蟲捉撚到阿 A 喊咁樣滯。不過聽翻 A 講 ，A 好似話到而家3個月都未收到尾數，僵住咗喺度，唔知點算好。唉，即係如果遇着呢啲人，你遇着呢啲豬騎士真係喊，即係避都避唔切。不過呢啲嘢冇得避，係你係你，即係好似耶穌想祝福你，你想點避都避唔到咁。呢條片去到呢度差唔多啦，我呢度介埋呢塊嘢我就冇再鋪啦，因為嗰陣時好似係運輸送貨嗰陣時就揼爛咗幾箱嘢，咁啊幾箱地板都唔用得。原本嗰幾箱地板咧係夠晒放埋士啤用嘅，但係因為揼爛咗幾箱之後就變咗唔夠用，就要等咗1個禮拜先返嚟鋪。而家你見到個樣已經係鋪好晒，就封埋中空板，咁就起貨完成。下集見 ，peace。